關於雲福園呢單嘢呢，我係絕對唔相信係因為有一支煙去引起。我留意到呢，其實評論呢一如既往，即係呢啲咁大嘅事件，或者社會上嘅一啲事件，仲有人係想去嘗試去帶風向。大概內容都係話快啲禁煙啦，食煙嗰啲人就係罪魁禍首，不停咁樣去講呢啲嘢啦，同埋仲有一樣嘢細思極恐啦，就係其中一個報社咧，香港報社啦，佢都係做到幾大啦，邊間我唔講。咁佢咧，因為而家直播係有個投票功能噶嘛，咁佢就問嗰啲即係睇緊 live 嘅嗰啲人咧，就係話你覺得個火源係邊度嚟咧？個源頭係點解會點解會燒着咗咧？咁咧，佢其中一個選項咧就係話人為括住吸煙咁樣，成日打咗吸煙啫。即係我覺得係唔知有心定無意啦，但我覺得係非常之引導性，即係但你班人係自然咁樣去諗，即係聯想吸煙頭呢一個就係嗰個火源。咁甚至有人係做過實驗啦，佢就係即係嘗試用煙頭去焫着嗰塊布啦、防護網啦，咁咪其實係好難燒起身。就算燒起咗咧，佢只係會即係燒毀咗一個角咁樣咯，即係佢好難會咁樣蔓延去咁大嘅火勢。就算 OK，你講到啦，偷工減料呢啲防護網差嘅材料，但係我覺得差極有限咯。你如果真係咁差咁易燃嘅話，咁其實一早就着咗啦，係咪啊？佢都唔係一朝一夕發生緊嘅事，即係你見到佢搭晒架落晒呢個防護網持續有人喺度做緊嘢嘅時候，同埋你地盤工人最中意做咩？最中意食煙噶嘛，個個都食噶啦，基本上。如果真係咁易燃嘅話，到而家呢一刻，今日呢一刻先至燃呢，仲要個火勢去到咁大呢，即係我覺得一啲說服力都冇。個 friend 咧，佢就抄翻以前，即係今個月3月份，今年3月份嗰陣嘅一個新聞啦，就係發展局宣布3月21號起招標新建樓宇合約半數需用金屬棚架。咁金屬棚架呢，你知香港呢比較地道嘅手法就係搭棚啊嘛。我哋講搭棚搭咗好多年㗎啦，所以呢一樣嘢係基本上係根深蒂固啦。咁點解會突然間話想轉金屬棚架呢？我只能夠講嘅係外勞呢，佢哋係最擅長係搭呢一種金屬棚架，所以呢，你會想像到當搭棚呢一樣嘢淘汰咗之後，換咗做金屬架。咁獲得益處嘅人係邊一個群眾呢？即係大家可以唔使我話晒出場啦，呢樣嘢我覺得做一個 post 係好撚恐怖，真係。咁我又想出一個 post，因為見到中環嗰度大火啦，咁就想出一個 post 去佢哋鴻福苑嗰個 Facebook group 嗰度啦，提醒啲人唔好擺啲好惹火嘅物品咯。咁但係呢個 post 呢係出唔到啊！佢話喺個鴻福苑嘅群組係出唔到，2日都唔批。咁後尾就喺佢另外嗰個苦主聯盟嗰度出咗 post 咁樣。有啲嘢我唔講得咁出面啦，咁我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即係我想講啲乜嘢。其實關於個火災呢，我都仲有好多嘢想講。其中一個呢，就係關於點解香港政府唔向深圳嘅消防員去求助。即係你見到呢，我覺得好嬲嘅一樣嘢就係佢好明顯香港人，即係香港呢一邊呢，嗰啲設備係好唔夠。我一直睇住佢哋嗰啲記者影住個畫面，得一條水柱，我真係唔知佢哋救緊啲乜嘢㗎。即係我點樣去表達呢？即係我睇住佢咁樣救火，好似
好似睇緊唔係我哋年代發生緊嘅一樣嘢咯。即係據我所知，我唔係一個專業嘅人啦。即係佢會有啲水炮車噶嘛。你就算唔係水炮車，你都會有啲譬如直升機啊，或者一啲長啲嘅梯啊，可以用到噶嘛。但係完全你會見到佢係一啲咁嘅工具係都冇利用到咯。咁 OK，你當你香港之前缺乏冇啦，咁點解你唔俾深圳嗰啲消防員過嚟去幫香港咧？你都知道你自己 handle 唔到呢一個火災，又話控制到 under control，但係你見到個情況係真係 under control 咩？我唔覺得係咯。就算即係我成日都覺得你當災難發生嘅時候，其實你最需要嘅係咩？最需要係人手同埋資源啊嘛。你點會嫌多嘅啫？有啲人係咁問佢點解？點解你唔去尋求幫助呢？即係其他市長啊，或者其他嘅人都有 offer，等更加多人手嚟幫香港去熄呢一個火。點解你唔俾佢落嚟呢？我唯一一個解釋嘅就係佢哋怕麻煩，即係萬一大陸嗰邊派落嚟嘅人手係有任何嘅傷亡，佢哋都好難去交代。又要抗事又要成，呢個係我唯一嘅諗到嘅一個。有一張 WhatsApp 嘅相流傳咗出嚟啦，大家應該都見到啦，就係嗰個有居民咧，佢係困咗喺自己嗰個屋入邊，我唔知係間房定咩咧。佢望出去窗咧，全部都係一啲紅紅嘅烈火。香港政府，我覺得佢連一啲力都冇出到，但我覺得成件事係用嘅力係真係唔多㗎。甚至有啲人想幫你嘅時候，你竟然拒之門外，即係呢樣嘢，我覺得係好不符合常理咯。即係咁多人喺裏邊等緊去救援，你知唔知？如果當你去拒絕一啲嘅幫助，等於係乜嘢？等於你叫班人喺入邊等死。呢一樣嘢我想講嘅係，佢哋現場嘅氣氛係，我唔識講啊，即係有少少視人命如草嘅嗰種感覺咯。即係你會見到啲人悠悠閒閒啊，即係好似行街咁樣啊，即係冇呢個迫切性，可能都已經覺得燒得七七八八啦，都係咪啊？唔會諗話救得一個得一個。甚至有啲人話，即係睇 live 嗰陣見到左上角有啲人閃閃下個手機，即係閃閃下都冇閃啦。即係佢嘗試去發出一啲求救嘅信號。仲有現場記者係會喺度笑啦，即係你會見到個成個氣氛就好似你望住嚿嘢又去笑，你都知道係冇得救噶啦，好似睇戲咁樣咯。成個感覺就係。因為你呢啲冇大客噶嘛，即係你現場災難，你會有個迫切性。譬如你好緊張件事嘅，你會有個好迫切啊嘅一個氣氛啊，同埋好緊張嘅氣氛。但係完全睇 live 嗰陣，我冇感受到咯。仲有一樣嘢咧，我覺得細思極恐咧，就係火災係26號啦，25號嗰陣咧，銅鑼灣時代廣場對面。係咪利舞台叫？喺 Uniqlo 嗰度嗰個出邊有一冧嗰啲假嘅植物，就喺前日嗰一冧嘅嗰個假植物燒着咗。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有人放咗煙頭喺嗰度，即係我覺得冇可能兩件事係挨得咁近咯。咁最終佢係真係有人話拍到嗰個人係。將食完煙之後擺咗喺個植物嗰度，之後好快脆，個植物又叭叭聲咁樣燒晒咯。其實我覺得係好難唔令人去聯想嗰單嘢，即係前日嗰單嘢，去琴日發生嗰單嘢，即係喺大埔嗰個火災。又咁啱，大埔呢個火災又係俾人話係用煙頭。
我下一句唔講落去，即係大家都應該會 get 到我想講乜嘢。